另外就係嗰個機械式嘅開門掣，而家終於有個 logo 喺度啦，即係可以俾你睇到搣開呢嚿嘢，再拉咧個門就機械式咁打開㗎啦。啊，最後啊，真係好值得講，終於有指揮燈啦。可能投訴得太多，唐太冇好似舊款一啲咁敏感啊。你可能覺得係咪唔係好事？其實係要講個合理性嘅轉向。以往實在太過敏感啦。你覺唔覺得靜咗？淨係超明顯嘅。超明顯啊！嗯，我都覺得好明顯嘅。Emma，嗯，你揸咗呢架舊款 Model Y 都差唔多3年，係啊。有冇啲咩缺點或者想佢改善嘅地方嘅？哇，好多！咁譬如佢嘅 One Pedal Drive 可唔可以有得揀咧，或者改下啲 setting 咧？另外就係個冷氣喺春天啊潮濕嘅時候，可唔可以做得好啲咧？呢度可唔可以加翻個簾咧？個軚可唔可以唔好咁快咧？同埋可唔可以唔夠軚咧？個電可唔可以行遠啲咧？哇！越講越多，好似好多喎。咁其實架車又唔係真係垃圾嚟嘅，唔係嘅。只不過如果你講我期望，梗係希望新款係將呢啲我個人認為可以好啲嘅嘢執好啲啦。不過新車都出咗啦，大家見到啦，咁個樣大變啦，有啲細微嘢出現咗係好事嚟嘅，即係譬如有凍凳啦，有熱凳啦，後有個 mon 啦。但係機械上、電池上好似冇乜改動。啊，呢樣嘢我又反而覺得我有比較奇怪少少嚇。但係有一樣嘢，我覺得如果佢改咗都係功德無量嘅，就係架車嘅舒適性係咪真係高啲咧？好多 YouTuber 就講廠方就話好強調係個舒適性會高咗嘅，靜咗嘅。咁今日我哋過大海就係去試架新嘅 Model Y。聽聞仲有舊嘅一齊喺度，正。咁你今次試呢個新 Model Y 有冇啲咩期望咧？喂，我最想試佢舒適性有冇好咗先，因為 Model Y 出咗名係唔夠舒服噶嘛啊。咁同埋揸上嚟嘅感覺會唔會再輕鬆少少？即係包括個油門嗰個控制啊、軚盤啊，會唔會真係有種舒適感喺度咯？因為而家唔係話佢唔舒服，只不過你揸得落係有少少攰嘅，係。咁最後一個問題，你會唔會想換新 Model Y？不如睇到片尾啊，大家。等我試完先講好嘛？關於呢部新嘅 Model Y 咧，網上邊影片啊、文章啊，哇，天上繁星咁多，我就唔逐一介紹有咩唔同嘅，因為好多人講過啦。反而我係想用一個用家嘅身份去講下佢嘅改變有啲咩地方。咁仲有今日最重要嘅環節，當然係試車啦。好似試車冇乜人試過。新嘅頭嘅設計，望落去順眼啲嘅，冇以前怪怪咁樣嘅。但係就個性好似冇咁明顯啊，好似其他車都有啲相似嘅設計。不過重點我唔係想講個設計，新車有幾樣嘢好大嘅轉變，其中嘅 Aerodynamics 係最大嘅改變之一嚟嘅。咁你見到呢個入風口係好明顯係長過舊款嘅。稍後再講多少少個空氣動力學設計係點樣。車頭好關鍵嘅就係多咗一個前 cam，呢個前 cam 有180度嘅角度嘅。呢個 cam 好似話你加個 cam 冇乜嘢，其實唔係嘅。Tesla 嘅好多系統咧係靠呢啲比較高清而精準嘅 cam 去做嘅。咁佢唔係完全靠晒其他嘅 sensor， 反而係主力靠鏡頭。所以多一個鏡頭嘅意思係好大嘅。點解唔係電頭感咯？好想要電頭感。咁個改變咧有幾樣嘢嘅。第一就係呢個螺絲咧，舊款係凹咗落去，所以經常藏晒水、生晒鏽嘅螺絲，而家改善咗啦。另外就係見到有兩支好似台腳咁嘅棍喺度嘅，咁我相信呢個就係撞到人之後，佢會趌起個頭冚，令個人撞落去嘅時候冇咁傷嘅。咁我記得舊款係冇呢個設計，可能佢嘅設計隱藏咗喺裏邊，我唔知啊。咁呢個兜嘅造型咧就同舊款有少少唔同啦，已經個容量望落去係差唔多嘅，所以舊嘅 Model Y 用家好似我就應該用唔翻嗰啲兜嘅，我估計係用唔翻。咦？要大力啲喎！而家新款好似實淨啲啊，成個感覺閂個感覺，同埋呢個門打開同閂嘅時候咧實淨咗嘅。因為舊款咧有啲用家投訴佢會行下彈出嚟嘅，以前係有出現過咁嘅網上投訴啦，唔知真定假啦。車側嘅線條好似差唔多咧，但係個側鏡好明顯係多咗一個擾流嘅設計啊。
仲有就係廠方好強調嘅 Tiling 咧，佢哋有啲特別嘅設計過嘅，就令到個噪音再低啲嘅，封咗亦都再低啲嘅。而家大家見到嘅20寸 Link 係 option 嚟嘅，新 Model Y 嘅 All-Wheel Drive 版本應該係 standard 配19寸 Tiling 嘅。嗱，車尾嘅線條係其中一個改變好大嘅地方啦。呢個燈好靚，真係好靚。如果夜晚咧，即係成個紅燈係真係照晒落個地下度，好似浮咗喺啲光影嗰度行車咁。不過我見到一樣嘢就係，而家呢一塊嘅鈑金咧變成兩塊啊！以前係一塊咁由呢度過，再去呢度嘅，都係金屬嚟嘅。而家呢一塊尾翼咧就變咗一個塑料或者纖維嘅物品，總之就唔係金屬啦。同埋個角度咧係平少少嘅，比舊款。相信係同個 drag 即係嗰個空氣動力學設計有啲關係。封咗係數咧，舊款嘅 Model Y 咧係 CD 0.23嘅，而家新款咧就係 CD 0.22嘅，係降低咗少少嘅。咦，我發覺個尾 cam 係升高咗啲喎，即係可能泊車嘅時候睇到嘅嘢係會再全面啲啦。Model Y Plus 其實呢架係國內嘅左軚版嚟嘅，仲要係4驅嘅長續航里程嘅版本嚟嘅，咁啊所以叫 Y Plus 啊，香港唔會咁叫，亦都唔會有中文字啊。個尾箱咧個容積係差唔多嘅，根據一啲外媒嘅報導咧，話個尾箱即係計扳平咗個後座嚟計啊，係比舊款係少咗20升嘅，但係都好多㗎。其實佢扳平咗之後超過2100幾公升㗎，所以容量嚟講都係好大嘅。但係打開咗之後，我反而關心嘅就係佢呢啲咁嘅隔層有冇唔同咗啦。睇落係似舊款 Model Y， 但係有一樣嘢我發覺係一個好設計嚟嘅，就係佢有個凹位咧。係俾你放嗰個行李簾嘅。以前我哋成日拍嘢咧，個簾即係 Canon 呢啲咧，成日想拆咗，你唔知擠喺邊咧。而家終於有個地方擠啦，啊，比較企理少少啦，啊。另外就係兩個側邊嘅筒咧，感覺個造型有啲唔同咗，大細唔敢肯定係多咗定少咗，但係造型就一定唔同咗。咁所以某啲以前舊款嘅配件，譬如雪櫃啲，應該用唔翻落去。咁當然仲有嘅就係呢架新車嘅其中一個亮點啦，就係電動收摺嘅尾排啦。新車有個 mon 就大家都肯定知㗎啦。咁而呢個 mon 咧，除咗可以上網睇 YouTube 啊，有遊戲玩啊，亦都可以聽歌啦。咁仲可以連接兩個嘅藍牙耳機嘅，就俾後座乘客用嘅。除咗睇嘢聽嘢之外咧，冷氣啦，但係座位咧就只可以發熱，同舊款一樣。就冇吹風嗰個功能。不過有一樣嘢好得意嘅就係你可以喺後座咧就控制前座乘客嘅前後嘅。當然要前座冇人先得啦。最後就係個收摺尾排嘅功能，呢度都可以做得到嘅。亦都一樣，當然係冇坐人先可以咁做啦。嗱，官方講咧座椅嘅物料咧就用咗啲唔同嘅物料嘅舒適少少嘅，摸落去係好似好啲嘅，起碼啲窿窿感覺上好似高級啲。另外啲門壁個做工亦都係好似靚仔一啲嘅，層次多少少嘅。但係我反而關心嘅係第一就係個開門掣大咗啦，我諗幫到我好多朋友，即係唔識開門嘅。另外就係嗰個機械式嘅開門掣，而家終於有個 logo 喺度啦，即係可以俾你睇到搣開呢嚿嘢，再拉咧個門就機械式咁打開㗎啦。仲有呢個終於夾到嘢啦啊！嗱，呢架車咧就停咗喺呢個露天位咧，差唔多2個鐘曬住。頭先我哋測試過呢架同隔離嗰架舊款嘅，呢架摸落去嘅溫度真係冇咁高嘅。呢個隔熱啊，或者叫阻擋紅外線嘅一個塗層咧，廠方就話咧個隔熱啊、阻擋熱力嘅能力咧係比舊款嗰個咧係高咗7倍嘅。可能真係唔使連隔熱紙嘅呢個，因為而家試落去摸落去真係冇隔離嗰架咁誇張嘅熱力。喂，動燈好爽，呢個亦都係新嘅 Model Y 其中一個好重要嘅 feature， 亦都係我好想要嘅 feature。除咗動燈，個中控台呢個位咧就有2塊，連杯架都有蓋㗎啦。咁阿父我相信好中意，因為好齊整嘅。另外因為係 Launch Series 又係黑車籠，所以佢呢度有 Alcantara 嘅一個裝飾嘅。個 mon 冇變到都係15.4寸嘅，但係裏邊有功能咧，我覺得好值得講，就喺個 Dynamics 裏邊咧，而家喺一個叫做 Deceleration 裏邊咧係有 Standard 同 Reduce 嘅。咁係咩嚟咧？其實係 Regen 嘅控制嚟嘅。Standard 即係 One Pedal，Reduce 即係留住行。呢個會唔會俾阿龍 Sir 噏中咗？其實有時留住行仲慳喎，因為新嘅 Model Y Efficiency 提高咗咧，其中一個着手嘅地方咧就係個 braking，我相信就係呢個系統啦。
講到 efficiency 咧，其實新舊款咧嗰個電池啊、電機組啊，其實好相似嘅。咁個里程增幅亦都唔係話真係相差好遠好遠。大家睇下呢個表，係咪好似好微細嘅改動啊？當然廠方就話你實際上咧係應該會再多啲嘅慳得啊，即係個里程可以行翻多少少嘅。咁但係咧，佢哋着手嘅地方的而且確係啲細微嘅地方，包括頭先所講嘅 braking 啦，冷氣嘅風量可以再細少少啦，呢啲隔熱嘅玻璃啦，仲有就係個 aerodynamics 啦。呢幾方面都係令到里程、令到個效率係更加好少少嘅，但係個增幅唔會好大啦，就係咁多咯。嗱，再撳入去咧，終於有前鏡頭啦，就係頭先我所講嗰個前邊喺下邊嗰個鏡頭。不過呢個鏡頭唔係單純真係淨係俾你揾嚟泊車用嘅，我相信呢個鏡頭係牽涉到將來 upgrade 嘅一啲功能嘅。另外就係話新車咧，其實車廂裏邊會多咗個好似雷達咁嘅嘢嘅，咁而家我就揾唔到喺邊，主要係用嚟探測乘客嘅狀況嘅，好似話連體型都測得到喎。揾嚟做乜嘢咧？係同個安全系統係掛鈎嘅一個設計嚟嘅，即係佢攞到呢啲數據嚟點樣去 deploy 嗰個 airbag，如果真係有咩事嘅時候。但係呢一個功能幾時香港會有咧？唔知啊。最後啊，真係好值得講，就係呢個啦。終於有指揮燈啦，可能投訴得太多。但係呢個指揮燈同舊款嘅 Model Y 唔同嘅，因為淨係得真係指揮燈嘅，冇其他嘅，連高燈都冇。嗱，第一樣嘢咧，終於唔知係咪叫從善如流啦 Tesla。而家個軚咧就好軚咗嘅 ，lock to lock 咧都多咗嘅，即係冇以前 lock to lock 得2轉，跟住個軚就變得好敏感，但係又唔夠軚喎。好多時拍呢啲咁嘅位咧就會有啲麻煩，即係扭多一手，甚至你估錯咗個入位嘅方法。仲有一樣嘢就係對好多即係或者揸車經驗未必好多嘅朋友嚟講，而家有埋前鏡頭就好用好多嘅。唐太冇好似舊款一啲咁敏感啊！你可能覺得係咪唔係好事？其實係要講個合理性嘅轉向。以往實在太過敏感啦，咁再加上本身 lock to lock 又唔夠軚，嗰個軚嗰個角度唔係好多。我哋揸慣咗啲人就冇乜嘢嘅，但係第一次接觸嘅人就會好唔適應，因為好少車係咁敏感而個軚係咁唔夠嘅。好似呢啲咁嘅回軚動作咧，就變得係你覺得好自然嘅一個扭回，唔同以往係你有時候覺得好似喐少少就做完咁嘅成件事。所以我所講嘅就係軚嗰個比例其實自然咧，可能揸起上嚟咧仲舒服啲，連坐嘅人都會舒服啲，因為你唔會突然間咁樣坐成架車坐。不過頭先由市區揸上嚟呢個小山坡，有一個亦都係好嘅優點就係我個 Regen 而家終於有得揀2級，咁起碼叫做有得揀啦。咁 reduce 嗰個用法咧，我用咗之後我又唔會用翻 one pedal， 我覺得其實佢 reduce 唔係話你縮咗油之後嗰個空波咁流落去嘅，佢依然係有少少 regen 喺度嘅。仲要個 regen 都仲要係按照你當其時俾油個深度啊，你係咪落緊斜上緊斜啊，佢都會改變嗰個力度。但係總體嚟講，個 reduce 都係俾你留多少少，即係換言之，你個油門唔會好似我哋以往一路講 Tesla。Model 3又好 ，Model Y 又好，你可能係個右腳只係控制緊嗰15mm 距離嘅油門去揸平時嘅路，因為好微細嘅，你縮一縮佢就 brake， 縮一縮佢就 brake。咁而家你就可以幅度輕鬆啲同大少少，同埋你一收咗油之後，佢都仲係流落去嘅話，有可能真係會慳電啲嘅。不過關鍵係最緊要舒服啲嘅真。嗱，但係有利有弊啦，即係你用咗流嘅方法，你個 brake 就要用翻多少少嘅。嗱，等我一陣，又去冒險摸下個 brake 先。其實咧個 brake 係冇熱嘅，係一丁點熱都冇。即係換言之，佢都係用緊個摩打幫你做減速。即係你第一腳，就算你用緊 reduce 呢個 regen， 你好似用多咗 brake pedal， 但係大部分嘅工作依然係先靠嗰個摩打嘅力量去幫你減速先。嗱，呢啲咪發夾彎咧？你扭軚嗰個動作同個車體嘅動作而家比較連貫少少咧。同埋以往上呢啲山咧，基本上如果你突然間縮晒油咧，架車真係慢得好緊要嘅。就算你上山遇到迎頭車，跟住你要即係收油，
過去係你個右腳係有時候真係要踩住個油門，仲要俾多少少 hold 住，等佢有一定嘅速度。而家就真係可以縮晒，但係佢都仲流緊上山。廠方講咧個靜音係減少咗20%嘅。我都覺得車廂個聲音係少咗嘅，特別係懸掛傳上嚟嗰啲衝擊嘅聲咧係少咗嘅。但係個胎嘅磨嘅聲咧，好似係焗住咗喺某一個範圍裏邊，但係上身真係靜嘅，係堅靜嘅。譬如而家呢個路面係差嘅，即係好老化嘅，你都聽到仲係有嗰啲胎嘅摩擦聲喺度嘅。但係上半身咧喺呢一邊咧傳過嚟嘅聲係冇嘅，接近好奇怪。佢而家成架車咧，所有玻璃都用晒隔音玻璃嘅，包括尾玻璃同埋兩個側門嘅玻璃。咁舊嘅 Model Y 係唔係嘅？佢哋單層嘅都係，而家都係隔音嘅。嗱，譬如呢段係爛爛地嘅炮路嚟嘅，咁但係你個衝擊嗰啲聲係好少，啲扁白白嗰啲聲係好少，係剩翻啲摩擦聲嘅啫。今次 Model Y 嘅改動咧，唔係真係喺個 powertrain 度做咁多嘅。咁當然佢嘅0至100嘅加速其實都好過以前嗰個版本嘅，特別係呢一款all-wheel drive 嘅 Launch Series。係特別配咗一個叫做 Acceleration Pack 嘅，即係比你0至100再快多少少。原本係新嘅 All-Wheel Drive 版本咧係4.8 0至100嘅，咁有咗呢個 Pack 咧就變咗4.3啦，即係快咗0.5嘅。不過咁講啦，因為新一代咧其實就重點就真係唔係喺個性能嘅提升上邊嘅，即係包括個電池都冇乜點提升嘅。但係就好似我頭先所講啦，以 efficiency 度再做得好啲啦，同埋啲操控同啲舒適性嗰度做翻好啲。講到舒適性咧，新嘅 Model Y 個懸掛係聽聞係用咗好似 Model 3嗰個 frequency sensitive 嘅吸震筒嘅。有啲 YouTuber 講直頭連嗰個 programming 點樣去喐嗰個 frequency 咧，都同 Model 3係好接近嘅。嗱 All-Wheel Drive 咧，喺我買我嗰部 Standard Range 嘅時候，我都有試過舊款嘅 All-Wheel Drive 嘅。我嗰陣時覺得係好硬嘅懸掛，同埋我係最唔適應佢嗰種好緊張嘅路面互動啊！嗰啲咧，特別係凹凸多啊、減速駁多嘅時候，佢好似好死咕咕硬轟轟嗰種感覺嘅。咁當然佢個 power 大啲，加速又快啲，佢咁嘅 setting，再加上高車身，係有啲工程上嘅道理喺度嘅。咁而家用咗呢套系統咧，好似係多咗一種 cushion 嘅作用。我唔會話佢係特別舒服，或者係個路面嗰個適應性係突然間強咗幾倍。應付到唔同嘅路面，當個凹凸仲係大嘅時候，而你又唔理佢係咁正常咁樣剪過去嘅時候，其實佢嗰啲上下嘅衝擊咧都係有嘅，但係就好似多咗一層厚實嘅棉胎喺度佔住嘅感覺啦，感覺係舒服咗少少嘅。咁當然下次再喺香港再試埋個後驅版就比較清晰少少，但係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呢一架喺今日咁嘅路況咧，個懸掛唔討厭嘅。唔會話成個底盤好似掹到緊晒，淨係識硬轟轟去做嘢。佢好似多咗幾分溫柔，多咗幾分體貼嗰種感覺。咁但係佢都係硬嘅，我覺得本身都係屬於個行程唔算好長嗰種。始終個車重都有翻咁上下啦。係啊，講到車重，其實大家以為架車會唔會差別好大咧？同舊款，大家睇翻個表個重量。呢啲係唔係官方嘅數字嚟嘅？我係喺網上面揾到嘅數字嚟嘅。大家亦都可以睇埋佢嘅里程啊 ，AC/DC 充電嗰個數字 ，AC/DC 充電其實係一樣嘅。阿 Kenneth 你成日揸我架車嘅喎，係啊，你頭先又掂過呢架車喎，冇錯，心喐喐咁喎，係咪有啲唔同咧？你都自己覺得？呢架揸落樓係冇咁突兀嘅，我覺得，即係轉彎。跟住頭先喺停車場扭咗幾下，係 feel 到係真係好睇少少嘅。嗯，不過最明顯都係扭軚冇咁突然啦，嗰個感覺會舒服啲咯。係啊，同埋我覺得唔可以舒適性就唔可以咁樣大家比較啦啊，因為始終呢架係 all-wheel drive 嚟嘅。咁但係你成日都坐我架車㗎嘛，好老實。你覺唔覺得靜咗？靜係超明顯嘅。超明顯啊！我都覺得係好明顯嘅，即係反而係頭先行呢啲咁老化嘅柏油路就聽到啲胎聲。咁而家用緊嘅都係啲米芝蓮 Plus EV 嘅胎啦，我都用過嘅，唔算係特別靜音嘅胎嚟嘅。咁如果你換啲更加靜音嘅，就可能效果更加明顯。
但係 long range all-wheel drive 版本，我記得你冇坐過，好似真係冇。所以都係信我嘅判斷啦。啊，冇以前咁死牛一邊頸啦。咁佢係咪真係喺唔同嘅路況做到好闊嘅 range？我覺得唔係嘅，但係起碼做到部分嘅路面，少咗嗰種好緊張嘅感覺啊！即係遇上凹凸嘅時候，成個車體好緊張、好扭動，好想盡快平復翻嗰種嘅神經質啊！簡單嚟講，你咪即係其實係舒服嗰啲咯，喺唔同嘅路面。其實今日都係簡單試啦嚇，你又未坐後座。不過喺香港再試嗰個後驅版啊，我覺得後驅版可能好多人想睇嘅。可唔可以試埋？你會換車添啊？試埋先。好。唔係個暖個凍凳真係好吸引我，真係發神經。但係有一樣嘢我好想佢有嘅，呢個天幕啊，我個窗，我個簾啊，可以後加喎。不過會好嘈，你又嫌三嫌四。唔好後加啦。好啦，有機會喺香港我哋再試埋架後驅版啦，因為後驅版個無論個價錢啊啲嘢都幾吸引嘅，同埋個設備都係差唔多一模一樣嘅。係啦，留翻香港試啦。今次喺澳門簡短咁試一試啦。有咩問題可以留言問一問啦。即係我唔敢講我係 Model Y 嘅專家，但係我都相對係比較熟嘅。咁另外就係記得 subscribe YouTube channel 啦、Facebook IG 啦、comment like share 啦。有興趣就加入成會員啦。咁就喺香港再見啦。講翻去啦要。